大家好，歡迎光臨政治茶記。咁今日係政治茶記嘅第一集啦，咁所以都要講一講究竟點解要開呢一個 podcast，同埋究竟呢個 podcast 會講啲乜嘢啦。咁首先，其實如果知道我係邊個同識我嘅人咧，都應該知道我想開一個關於政治哲學嘅 podcast 都好耐噶啦，都講緊有幾年噶啦。咁係因為本身我係研究政治哲學啦，或者 political theory 啦。咁而家就喺澳洲讀緊 PhD 啦，咁都唔經唔覺已經係第3年噶啦。咁以前咧都喺大學度有教過政治哲學嘅 tutorial 啦。咁我又會諗就係，我既然準備 tutorial，跟住要同啲學生去講某啲政治哲學嘅課題咁樣，咁可能最多一個 subject 咪可能100個人或者百幾個人咁樣。咁但係我嗰陣時就諗啦，如果我準備呢啲嘅資料，呢啲嘅 topic，然後拍咗一個 podcast，跟住擺上網，咁可能唔知會唔會有多過100個人聽嘅話，咁我都已經係賺咗啦。咁我已經可以將呢個資訊係 spread 得開過一個course 嘅 tutorial 啦，係咪？咁所以我就嗰陣時已經有諗呢樣嘢噶啦，但係礙於我嘅執行力非常之弱嘅關係咧，所以我就一路拖下就拖到而家。咁我就開始諗而家已經 PhD 去到第3年啦。如果我 PhD 畢咗業之後都唔開始咧，咁就應該以後都唔會開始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希望而家就逼自己快啲開始呢件事啦。咁另一個目的都係好個人嘅，就係因為而家讀政治哲學啦，咁但係其實實際上政治哲學嘅範疇係真係好大好廣闊嘅。咁有好多人都係喺呢個範疇裏面，但係其實我都問心嗰句就係，到而家咧都係好多嘢係唔識，好多範疇都係唔識嘅。咁所以有少少就係透過開呢個 podcast，咁除咗係可能可以分享一啲政治哲學嘅嘢俾多啲人聽之外，咁同一時間都可以逼自己溫下書啊、睇下書啊咁樣，咁都叫做一舉兩得啦。咁到好過到時即係某啲情況之下，跟住發現原來我叫做讀政治哲學，但係連某啲好重要嘅人物都冇聽過喎，都冇睇過喎，咁樣咁好似唔係咁好啦咁樣。咁所以就都係有少少逼自己讀書嘅意味嘅咁樣。咁點解叫政治茶記咧？咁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咁其實就我覺得，茶餐廳就好代表香港啦。咁樣咁同一時間有少少夾硬嘅，但係咧，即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有本書叫做存在主義咖啡館啦。咁顧名思義就係介紹存在主義嘅，或者講存在主義某幾個好比較重要嘅哲學大師啦，例如可能有胡塞爾啊，有 Heidegger 啊，可能有 Merleau-Ponty 啊，或者甚至沙特啊，諸如此類啦，Camus 啊嗰啲啦。咁既然有存在主義咖啡館，咁我又諗，咁開一個 podcast 講政治哲學，咁不如就叫政治茶記啦。咁好過叫咩政治天地啊，咩政治世界咁老土啊，係咪先？咁所以就有咗呢個諗法咧，叫政治茶記啦。咁樣都希望會有少少輕鬆啦，同埋就叫做簡簡單單咁樣去講下一啲我中意嘅政治哲學嘅議題啦。咁可能之後都會係可能係 topic based，或者亦都有機會可能如果我睇開啲乜嘢書啊，或者有啲咩新嘅著作啊，咁我覺得都有趣嘅話，可能我都會抽時間講下咁樣咯。咁但係就都唔係好固定嘅，即係我都未諗到究竟呢一個 podcast 嗰個形式究竟應該點樣做啦。咁所以都係咯，我都可能慢慢錄下，再探索下睇下點樣咯，睇下大家中意啲乜嘢啦嘅內容啦，咁樣係啦。好，咁今日係第一集啦。咁作為第一集嘅話，咁都要我覺得要提綱挈領講一講究竟政治哲學係乜嘢嚟嘅先。咁究竟點解要讀政治哲學咧？咁樣咁我都有做過下 research 嘅，為咗呢一集，咁我就揾到呢一個我都覺得講得幾好嘅一個 definition 啦，就係講咩係政治哲學咧咁樣。咁呢一個
quote 啦，就係嚟自於 Christian List 同埋 Laura Valentini 佢哋寫嘅一篇叫做《The Methodology of Political Theory》嘅一篇文章裏面去提及嘅。咁佢就咁講嘅，佢哋就話 political theory 咧係一個 subfield of philosophy and political science that address conceptual, normative and evaluative questions concerning politics and society broadly construed。咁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嗰啲政治哲學其實就係對於一啲嘅政治嘅概念啦、一啲原則啦、一啲問題嘅一啲嘅思考，係一個批判性嘅思考嚟嘅，係一個對於應然性嘅思考嚟嘅。咁即係咩意思咧？咁其實我哋好容易就可以同呢個所謂政治學或者政治科學去做一個比較啦。咁譬如你話政治學或者政治科學嘅一啲研究咧，咁佢哋大多數都會係比較所謂 empirical 一啲啦，或者比較descriptive 一啲嘅，即係佢哋係比較着重描述或者去認識究竟呢個政治嘅系統啊，或者政治嘅現象，佢哋係點樣嘅咧？佢哋點樣發生嘅咧？或者點樣去進行嘅咧？咁樣咁，譬如好簡單講民主理論先算啦，民主理論。咁佢哋可能會研究嘅就係民主理論，即係一個民主制度係點樣運作嘅咧？有啲咩選舉制度咧？咁樣佢哋唔同嘅選舉制度之間嘅優劣係點樣咧？係嘛？即係可能原來內閣制或者相比起呢個總統制咧，內閣制可能個民意基礎係好啲嘅，譬如啦，或者市民對於內閣制嘅滿意程度咧係原來高過總統制啊！呢個我隨口講嘅咋。咁或者可能就係研究原來一個政治一個政策喺一個政府裏面佢係點樣去制定出嚟嘅咧？可能原來佢經過咁樣嘅部門，或者可能有個咁樣嘅理論嘅框架去解釋佢點解一個政策會咁樣制定出嚟嘅，可能係有咁樣嘅原因，可能有啲唔同嘅因素去影響到一個政策點樣去制定啦咁樣。咁呢啲係比較所謂描繪性一啲嘅，即係我描述性，我描述一個譬如一個政策係點樣制定出嚟，或者一個政府嘅一個國會係點樣選出嚟咁樣，佢嘅制度係點樣？咁呢啲係比較描述性，佢就唔係會批判佢究竟個道德有冇問題，或者佢哋係咪應該係咁，就比較少嘅。當然都有啦，當然都有，但係佢哋可能會比較唔係講道德嘅問題，而係佢哋可能點樣會更加有效啦，係咪？即係假設。講翻譬如民主制度，一個選舉制度，點樣可以令到佢增加呢個代表性咧？或者點樣令到啲國會議員係會更加有民意基礎咧？咁樣相反，政治哲學咧就會比較係重視嗰個應然性嘅問題，即係佢應該係點？佢亦都會比較牽涉道德嘅問題，就係話譬如啦。一個政治哲學最可能你第一堂讀政治哲學，或者某一本講政治哲學簡介嘅一本書，可能佢頭一兩個嘅課題，佢都會係講所謂 political legitimacy，即係政治合法性或者政治正當性嘅問題嘅。咁好似好複雜咁啦，但係其實最根本個問題就係講話點解我需要聽政府話咧？係嘛？點解我要聽呢個政府話咧？點解我要遵守法律咧？係嘛？咁好簡單就係話，譬如特朗普每日佢簽一啲行政命令，簽行政命令，跟住全國嘅美國人咧都係要遵守啦。咁相反，好明顯啦，我一個普通人係嘛，我簽張紙話叫全部人都聽我講，交稅俾我，冇人會理我噶嘛，係咪？咁好簡單，咁好多人可能好直覺嘅諗法就係第一，點解我要遵守法律？點解要聽呢個政府講？可能第一就係因為佢係政府咯，咁樣。咁但係呢個唔係一個答案嚟噶嘛？咁我都可以話我係一個政府啊嘛，係咪？我都可以話我係某地方嘅國王，我全部人都要聽我講咁樣，咁得唔得咧？似乎唔得噶喎，係咪？唔可以話求其我話我係政府，啲人就要聽我講噶嘛？咁有啲人。第二個好簡單直觀嘅答案就會係，因為佢如果我唔遵守呢個法律嘅話，我唔遵守呢個政府嘅規則嘅話，咁好簡單，我就會坐監啦，係咪？我就會俾人罰啦，係咪？
係佢有警察有軍隊係咪？咁我如果你唔聽話嘅話，就犯咗法，咁你就要坐監啦，係咪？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好直觀、好正常嘅答案啦。咁又好似好合理喎，係咪？因為譬如Max Weber，即係馬克思韋伯，佢會有講過就係話一個政府啦，或者一個政權咧，就係一個能夠壟斷、合法地壟斷呢個國家武力嘅一個團體啊。佢係有咁樣去定義國家是什麼，係嘛？咁佢就係覺得係同武力有關嘅。咁當然係嘅，當然絕對係嘅。咁但係好多時政治哲學家又會諗一樣嘢，就係佢會唔滿足於呢一個咁樣嘅答案。點解咧？就係話，即係如果你講話純粹我要遵守法律，或者我要做某樣嘢，只係純粹係因為我被逼，我驚要俾人拉，我驚坐監嘅話，咁其實唔係一個好好嘅原因，唔係一個道德嘅原因，唔係一個道德嘅原因。即係話，亦都換言之，即係話我即係你純粹係驚啫。咁你唔驚嘅話，你就唔使遵守啦，係咪？咁第一咯，第二就係諗，佢會覺得每一個人佢都有一啲嘅自主權，或佢有佢嘅個人嘅尊嚴噶嘛。咁唔應該下下，如果我嘅人生只係樣樣嘢都係被逼去做嘅話，或者人哋叫我去做，我先至做嘅話，咁又好似令到我人生好似冇乜意義咁樣。咁所以好多時政治哲學家都會覺得我哋係應該有一個更加好嘅原因去遵守個政治嘅權威嘅。而呢樣嘢，我覺得唔單止係西方嘅，唔單止係西方，唔單止係自由主義嘅政治哲學家先會咁樣諗。其實東方我覺得都有咁樣嘅諗法嘅，例如儒家思想啦，儒家思想。譬如孟子都有所講所謂嘅王霸之辯啦，王霸之辯啦，即係佢都有講，即係好籠統咁講，就係話一個霸咧，一個霸者，一個霸權係咩意思啊？就係佢係純粹佢好強咯，係嘛？呢個國家好強嘅，呢個政權好強，好多軍隊，好有錢，咁咧。如果邊個唔服從咧，佢就會派軍隊去打佢哋噶啦。咁於是乎咁啊，個個一定要聽佢講啦，係咪？因為佢好勁啊嘛。咁但係呢個只係霸者，即係你只係用武力去服人。對於孟子嚟講咧，就覺得係唔係咁好嘅，因為好簡單啫。即係頭先有講啦，你一旦你嗰個力量係衰弱咗嘅時候，你咪會失敗咯，係咪？你就失敗啦。咁相反，佢孟子就會推崇所謂王者嘅統治啦，一個王道啊。咁就係你一個好嘅國王，一個好嘅君主咧，係應該施行仁政嘅，係應該好有道德嘅，係應該照顧百姓嘅福祉嘅，令到個個百姓咧都過上好嘅生活啊。咁亦都當然，亦都令到佢哋百姓咧好有道德嘅。亦佢哋都會識得施行仁義嘅，又好有禮樂嘅。咁樣嘅話咧，令到個個人咧都能夠好心悅誠服啊！所謂心悅誠服就係嚟自孟子啦，即係講話個個人咧都係發自內心咁樣去想聽你講，想做你嘅子民，想去遵守你嘅法律嘅，而唔係我被逼嘅。咁所以我就係想講話，當然儒家思想佢冇一定。冇西方後來講到有民主啊，又即係自由主義，即係冇講到咁多唔同嘅思想啦。但我就係想講話，東西方嘅政治哲學咧，佢哋都會有一個原則，就係佢唔想覺得一個人之所以要服從咧，呢個政治權威，純粹係因為驚，純粹係因為驚話要坐監，純粹驚話因為有警察有軍隊。有槍有炮，佢覺得咁樣係唔係一個好嘅答案嚟嘅，唔係一個道德嘅答案嚟嘅。我哋係希望有一個更加好嘅原因去服從呢啲權威，係令到我係所謂心悅誠服，係我由發自內心，我會覺得我係應該遵守呢啲咁樣嘅規則嘅。我係覺得呢一個君主係做得好，我係發自內心去信服佢嘅咁樣樣咯。咁所以。
正當性呢個問題，當然係政治哲學好根本嘅一個題目啦。而到去到而家都係拗餐死嘅，即係因為尤其是去到而家係更加複雜咗啦。因為以前可能歐洲即係中世紀咁好簡單啦，個個都係信天主教嘅，係嘛？咁個個信天主教咁啊唔使煩啦，係咪？你只要話嗰個國王係天主，即係上帝去任命嘅，係嘛？所以君權神授啊嘛，即係所以每個國王登基嘅時候都係揾個教宗或者揾個神父去幫佢加冕啦，係咪？即係又去主持個儀式啦，就因為係上帝任命咗呢個人做皇帝啊嘛，做國王啊嘛。咁你如果你信天主教徒，你就會信呢一套噶啦，係咪？你就會信噶啦嘛，你就會覺得哦係，咁佢係天主任命嘅，咁我係一個好嘅天主教徒，我係一個好嘅教徒嘅話，我一定要信服呢一個國王啦，係咪？咁我唔可以唔聽話啦。如果我唔聽話，我就好大問題啦，係咪？咁但係去到後來，尤其是去到而家啦嘅民主國家，你可以見到一樣嘢，就係有一個所謂嘅 diversity 係嘛，或者有好多右派可能會詬病嘅就係 multiculturalism 啦，即係多元文化主義啦。咁個問題就係你而家邊有咁多人一個國家裏面邊有個個都信某一個同一個宗教咧？係嘛？即係個個人可能信嘅宗教唔同啦，咁佢哋嘅文化背景唔一樣啦，係咪？可能有移民，有唔同嘅人咁樣，咁佢哋嘅膚色又唔一樣啦，即係種族又唔一樣啦，咁仲有其他嘢，可能受過教育嘅程度又唔一樣，或者可能佢哋嘅性別唔一樣，男女或者其他性別，或者即係好多唔同嘅不同啊！即係每一個人嗰個咁分別咁多嘅時候，你點樣能夠令到個個人都認為同一個君主或者同一個總統、同一個政治制度係個個人都能夠接受嘅咧？咁樣係咪啊？咁呢個問題咪難咗好多咯？即係相比起以前，可能你個個人都係差唔多嘅，佢哋諗嘢都差唔多嘅，即係個個都係天主教徒，個個都係法國人咁樣。咁佢哋可能諗嘢比較簡單啲，即係唔好話簡單啲，就係佢哋會可能似啲啊，或者佢哋嘅文化或者佢哋嘅價值觀可能會差唔多一啲。咁所以佢哋咪容易啲咯。即係你要講話某一個人係個政治權威嘅話，咁可能會容易咗嘅。而家就更加複雜啦，有一個民主社會咁多不同嘅種族、咁多宗教、咁多唔同嘅人，咁你點樣可以有一套嘅規矩係令到個個人都能夠接受咧？咁所以呢一個諗法就係點解我哋會話上世紀啦，即係我會覺得係最偉大嘅政治哲學家都沒有之一，就係呢個 John Rawls 啊，即係羅伊斯啦。咁佢就係去嘗試去解答呢個問題，就係講話究竟點解咁唔同嘅人點樣可以接受同一套嘅說法咧？即係點樣可以接受同一套嘅政治嘅規則係個個人都會接受咧？咁所以佢先至寫咗兩本非常之厚嘅書，就係呢個 A Theory of Justice 即係正義論啦，同埋呢個 Political Liberalism 即係政治自由主義。咁而呢兩本書都係厚到不得了嘅，而係加埋可能真係千幾二千頁咁樣啦。我都必須承認，雖然我係讀政治哲學啦，但係我係未睇晒嘅，我係睇唔晒，因為真係好厚，同埋佢入邊係好講得好仔細，即係太多好細節嘅嘢咧，係細到你會睇睇下開始唔知自己睇緊乜嘢。即係你開始睇睇下，你會覺得，咦？點解佢開始講緊啲咁嘅嘢嘅咧？點解佢開始講緊經濟學嘅咧？某個位點解開始佢喺度畫緊啲唔知咩圖嘅咧？咁樣佢點解佢喺度講呢啲咩嘢嚟嘅咧？咁樣跟住你要褪翻後10步，望翻原來佢係想講啲咁嘅嘢咁樣。呢一個地方係 fit into 佢某一個 theory 嘅某一個部分嘅咁樣。都好多咁樣嘅時刻啦，咁所以係咯，我都覺得係，所以我係未睇晒嘅。咁但係當然佢哋即係點解咁偉大，就係
因為佢提出咗一個新嘅問法啦，呢個問題嘅新嘅問法啦，即係政治正當性嘅一個新嘅問題啦。咁而同一時間就係當然好多人會因此去回應佢啊，補充佢嘅講法啊，去研究下佢佢寫咁厚嘅書入邊有啲細節，可能佢講得都有唔清楚喎，又可以去發展下佢啦，又討論下佢啦。咁又當然有啲人係唔同意佢嘅講法咧，完全唔同意嘅，咁又可以反駁下佢啦，係咪？咁所以就突然之間就好蓬勃啦，即係成個政治哲學嘅討論。咁所以佢就有少少，好多人會話佢係一手復興咗呢一個政治哲學嘅傳統。咁所以係好緊要嘅一個哲學家啦，咁樣。咁我哋講完政治正當性嘅問題之後，咁當然亦都有好多其他嘅議題啦，都係政治哲學會有關嘅。例如可能咩係自由啦，係咪？自由係咪乜都做得叫自由咧？咁樣咁啊，好明顯政治即係好多哲學家都認為唔係嘅啊，因為都會覺得自由係有限度嘅。咁個問題亦都係啦。咁你政治自由係有限度，咁個限度喺邊度咧？即係點樣限法咧？係咪？咁個政府嘅權力可以有幾大咧？佢可以做啲乜嘢而唔係干涉緊我哋嘅自由咧？係嘛？譬如而家好多時會討論政府要禁某啲電子煙咁樣，譬如或者佢禁大麻、禁 CBD 咁樣，咁佢禁好多唔同嘅嘢，係咪？咁你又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喂，呢個係我嘅自由嚟嘅喎，只要我唔傷害到其他人，係嘛？我自己中意吸二手，我中意吸電子煙，我匿埋房度吸咁樣，關你咩事咧？點解政府要管我咧？咁樣係嘛？或者譬如我喺而家澳洲咁樣，澳洲又會舊年係咪？舊年有討論一樣嘢，就係政府要禁止兒童去用 social media，因為驚佢哋太早去接觸呢個社交媒體咧，會學壞咁樣。簡單啲嚟講就係學壞啦咁樣，或者唔識保護自己，可能俾人傷害啦，可能係啊。咁又係啦。咁有一個問題就係，咁你政府係咪有權去咁樣管市民嘅咧？咁樣點解啲小朋友唔可以有自由去上網咧？唔可以有自由去玩 YouTube 或者玩 TikTok 咧？咁樣係咪？咁係啦，即係呢個又係一個自由同埋政府權力嘅拉扯啦。公義啦，即係正義係乜嘢啦？平等係乜嘢啦？點樣先為之平等啦？係咪？可能以前會更加着重嘅就係嗰個所謂分配正義嘅問題啦，即係 distributive justice，即係講緊一個社會上面嘅資源分配應該點先叫做公平咧？點先叫正義咧？政府應唔應該去重新分配啲資源，即係所謂劫富濟貧啦，即係收有錢人嘅稅，然後將啲稅撥翻俾一啲社會上面比較窮苦嘅大眾咧？咁樣應唔應該咁做咧？應該做到幾多咧？係咪？就好多而家好少人會認為係完全新自由主義就得噶啦，即係比較少啦，比較少啦。咁但係都有個分別噶嘛，即係有個程度要做到點咧？你唔會係咪個個人都一樣咧？咁冇可能啦，係咪？咁但係要做到點咧？咁樣係啦。咁呢個有一個議題啦。咁咧可能係分配平等。咁可能再後期啲有女性主義啊，或者所謂後殖民主義就開始探討多啲，譬如性別嘅平等啊，或者種族嘅平等啊。咁而家近年都好多唔同嘅議題啦，例如 Me Too 啊，例如呢個Black Lives Matter 啊，呢啲議題都係好，當然係即係唔單止係香港啦，甚至即係全世界都好多爭議嘅。都好多爭議嘅。咁究竟呢啲都係政治哲學嘅範疇啦，即係你點樣去理解呢啲咁樣嘅議題咧？你點樣先為之一個平等咧？即係男女嘅權，即係假設男女啦，男女嘅權利係咪可以完全一樣咧？點樣先叫做平等咧？呢啲都係一個好難解答嘅問題嘅。亦都好多人去研究啦。咁頭先都有講過民主係嘛？
民主制度咁樣，咁就係同政治學有啲唔一樣，就係政治學可能研究民主係點樣運作嘅，係嘛？政治即係民主制度係點樣運作？咁對於政治哲學嚟講，可能佢會更加多就係會討論，譬如民主點解要有民主啦？係咪？點解要有民主？啊，點解民主有咩好咧？啊，咁啊，好多人都會有不滿噶嘛，即係好多我都以前即係都夠老啦，即係開始聽過下以前政改即係嗰啲年代嘅討論，即係都會有記得好多人會講話，哇，民主唔係萬靈丹嚟嘅，係嘛？民主唔係萬靈丹，即係唔係話有民主就成個社會哇風調雨順，然後個個都生活好開心咁樣，個個都好幸福咁樣，唔係嘅。咁當然係唔係啦，咁樣但係又有啲人又會講話，哇，民主唔係咁好喎，咁你個個人都一人一票，哇，即係你知道呢個社會幾多蠢人噶啦，係咪？係咪？即係好多人冇受過教育嘅，或者佢可能佢哋嘅知識好缺乏嘅咁樣，個個人都即係哇，個個都投票嘅話，咁咪成日選啲好蠢嘅人咯，咁樣選啲好蠢嘅人，或者選啲好無能嘅人做個領袖咧，咁就好大鑊啦，咁樣，咁所以不如就唔好選舉仲好咁樣，或者唔好完全嘅民主就比較好咁樣。咁呢個都可能係啦嚇，咁所以亦都真係有政治哲學家或者政治理論家會真係去討論唔應該完全民主嘅，係應該有所謂可能係點講啊，即係 plural voting 嘅，可能係譬如係某啲讀過下書嘅人，即係有可能讀過大學嘅人，佢嘅可能有2票咁樣，或者係某啲更加聰明嘅人。可能 I.Q 高啲嘅人又可能多啲票咁樣，因為佢哋比較叻啲，佢可能更加能夠知道點樣先係對個社會好，係嘛？投邊個先係對個社會好，係嘛？就唔好俾啲所謂愚民咧係壟斷咗呢個政治嘅決定咁樣，咁可能係啦。咁但係如果你唔係信呢一套嘅話，你又要諗，咁究竟民主有咩好咧？係嘛？即係點解要有民主咧？嚇，咁好多人都有唔同嘅答案嘅嚇。咁假設你同意民主係乜嘢，係點解咁好？咁你都要討論民主係乜嘢喎？啊，點樣先為之民主咧？咁樣，咁我哋傳統嘅理解可能就係一人一票啦，係咪？一人一票就係民主啦，或者就係代議政制啦。咩叫代議政制？就係你選一啲嘅議員入呢個國會。或者入立法會，或者叫乜都好啦。咁佢哋咧就去代表你去投票噶啦，就喺個國會裏面，或者佢代表你去立法，去代表你去制定政策噶啦，係咪？咁每一個公民佢要做嘅嘢就好簡單啦，就變咗佢其實就係4年投一次票嘅啫。咁其餘嘅時間咧就唔關你事噶啦。啊，咁當然有佢嘅好處啦，因為現今社會，你叫話如果日日都係直接民主即係好似古希臘咁有直接民主啦。咁如果個個都要直接民主嘅話，咁喂好唔得閒，即係個人你日日都唔使返工，然後就日日喺就好似維園阿伯咁樣，日日喺度討論政治，咁啊最民主啦，係咪？咁但係又唔得閒啦，係咪？你又可以諗下，如果你諗下美國咁民主啦，幾億人口。點討論啊？係咪？即係幾億人點樣一齊喺度討論加唔加中國關稅咧？咁樣咁即係討論唔到噶嘛？係咪？即係做唔到噶嘛？係咪？或者幾億人一齊討論加唔加呢個墨西哥邊境封唔封鎖墨西哥嘅邊境，起唔起圍牆咁樣？咁點樣討論咧？冇可能噶嘛？做唔到嘅，即係實際上做唔到嚇。咁但係亦都會有啲人會討論嘅民主應該點樣去令到佢 go beyond 所謂 go beyond 呢個representative democracy 呢一個咁樣嘅比較狹窄嘅思想啦，或者狹窄嘅理解啦，即係譬如可能 deliberative democracy 係嘛？即係我哋唔係真係要覺得成個社會一齊坐定定喺度討論嘅，未必要咁樣諗，但係我哋可能
覺得就係民主咧嘅真諦咧，就係要令到個社會上面可以去討論某啲嘅政策，重大嘅政策啦，假設，然後佢哋可以慢慢形成一個共識嘅嚇。例如假設啦，對美國嘅即係美國要討論起唔起呢個墨西哥邊境嘅圍牆咁樣，咁可能大家就一齊，即係唔好講話大家1億人要坐埋一齊喺度討論，就做唔到啦。咁但係呢一個宣佈一出嚟之後，咁社會上唔同嘅團體啊、唔同嘅政黨啊、唔同嘅議員啊，又可能會反應啦，可能會發聲啦，去講佢哋嘅意見啦，去表達佢哋支持定係反對啦，同埋有咩原因啦，係咪？咁互相去說服啦，到時候慢慢就可能會形成一個共識噶啦。然後呢個共識就會將其實國會嘅工作咧，就只不過將呢個共識帶翻入去，然後就慢慢再去細緻嘅討論，然後將佢立法，然後將呢個社會上面得出嚟嘅呢個共識，將佢反映翻出嚟，去實行翻出嚟咁解嘅啫。咁就變咗呢一個理解嘅民主咧，就係比較豐富一啲啦，所謂。比較豐富一啲就係唔係淨係投票嘅啫，民主唔係淨係投票，唔係淨係得班人坐喺個國會度喺度傾偈，喺度辯論，而係其實個民主係牽涉晒成個社會嘅一齊討論，一齊凝聚一個共識，然後呢個共識就係成為呢個國家嘅法律嘅來源，或者佢哋嘅集體政策嘅來源咁樣。咁所以呢個又係可能比較豐富嘅民主嘅理解啦。咁當然仲有其他嘅，可能我之後會再講嘅就係呢個所謂 agonistic democracy 啊，就係一個比較radical，即係比較激進嘅民主理論啦。咁佢就會覺得，因為 liberalism 即係自由主義加 democracy 民主加埋一齊先叫 liberal democracy，即係自由民主。即係好多時現行好多國家對於民主嘅理解啦，咁而某啲人就會覺得呢一個理解係比較薄弱嘅，或者對於民主嘅理解比較狹窄，因為你變咗你 liberalism， 即係話有好多嘢係人嘅自由係唔可以被剝削啦，係咪？如果好多嘢係屬於自由，你係政府係唔可以剝削嘅話，唔可以去侵犯嘅話，咁你變咗民主制度可以討論嘅空間就好窄啦，係咪？就變咗其實只係一啲政策嘅討論。頭先我哋講美墨邊境嘅圍牆應唔應該起，或者應唔應該加關稅對中國開貿易戰，呢啲其實全部都係一啲政策嘅討論嚟噶嘛。其實就好唔入肉啊，對於某啲嘅理論家嚟講。就好唔入肉，即係佢即係好無聊啫，即係討論來討論去都係啲政策嘅嘢。我如果真係想討論成個，譬如成個政制嘅問題，成個憲法嘅問題，呢啲咁深層次嘅嘢，反而咧喺一個自由民主嘅制度裏面咧，係唔可以討論嘅。譬如你嘅憲法，係好難修改，你係冇得改噶嘛，冇得咁輕易可以改個憲法噶嘛。就係因為我哋覺得呢啲憲法嘅制度，呢啲入邊保障嘅權利同義務咧，係唔應該入立亂改嘅。民主係唔可以咁輕易去討論佢哋嘅，或者唔可以求其就可以改嘅。咁但係對於呢啲所謂 agonistic democracy 嘅advocates 嚟講咧，咁就變咗民主個制度就好狹窄，淨係變咗討論政策。咁其實就冇乜意義嘅。咁你亦都難怪點解咁多人對於即係投票啊，對於選舉好冇意思，即係好冇興趣，因為即係討論來討論去都係加唔加稅啊，加唔加福利啊，起唔起港珠澳大橋啊咁樣，即係冇乜意思嘅即係唔係話唔重要啊？呢啲決定都係好重大嘅都係好重大嘅決定，但係佢其實好淺層，即係淨係一啲政策嘅討論，係你真係可以辯論嘅嘢就好狹窄所以。好似拉遠咗，但係其實我就係想講話嘅喺政治哲學裏面，對於民主嗰個理解咧，都係好廣闊嘅。即係好多人會對民主嘅定義，佢哋會可能覺得係有唔同。咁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呢啲咁樣嘅議題，其實咧你諗深一層，其實可能講咗好多十年、好多百年、好多千年嘅啦。
但係到而家都係未有定案嘅，或者亦都可以話係隨着時代嘅變化、社會嘅變遷，呢啲議題係成日都會重新再攞出嚟再討論，從而可以適應翻現代嘅社會咯。咁所以政治哲學，我覺得啦，其實最終極嘅目標都係想令到我哋知道去反省，究竟一個政府或者政治點樣去運行，先至可以令到每一個人可以和平，首先和平共處啦，係咪？和平共處一齊生活喺同一個地方啦。第二就係點樣可以同一時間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過上所謂美善嘅人生咧，咁樣即係佢哋可以喺呢個政治制度裏面都可以活得豐盛咧，好似講得好虛咁樣，但活得豐盛，過得幸福咧咁樣。咁其實就我覺得啦，就係政治哲學嘅責任咯，或者點解咁多人仲係會走去討論呢啲唔同嘅議題咧？即係都係其實最終都係想講點樣由政治去入手，去令到每一個人都可以過到一個好嘅生活啦，應該咁講。好啦，咁今日咧就大致上就介紹咗政治哲學，我覺得係乜嘢啦，同埋政治哲學讀嚟有咩意義啦。咁啊，作為一個即係第一集嘅開一個頭咁樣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一集嘅內容啦，希望大家會嚟緊多多支持政治茶記啦。我哋之後下一集再見，拜拜。